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第一期嘅東尼直播，我係東尼。今次由 George 帶大家去冰島睇一睇當地嘅自然景觀同埋野生動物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東尼直播，我係你哋嘅主持人 George。今日會由我為大家聲音導航。今次我哋嚟到冰島，俾大家睇一睇大自然嘅壯麗景觀。我哋而家隨住航拍機嘅視角喺冰川上面翱翔。大家而家眼前所見嘅係冰島嘅冰川，佢係位於阿特勒國家公園，係歐洲最大嘅國家公園。阿特勒面積達到8450平方公里，厚度喺幾百米至到2000米之間，係除咗南極同格陵蘭以外，世界最大嘅冰川。冰川係指大量冰塊堆積形成咗如同河川一樣嘅地理景觀，係巨大嘅流動固體。而家畫面中深色嘅部分係泥土覆蓋住嘅冰川。而家大家喺畫面中見到嘅係冰川融化之後形成嘅冰川湖，多姿多彩嘅冰川湖景色非常之迷人。冰川湖嘅顏色亦都不盡相同，有乳白色嘅，有蔚藍色嘅，都有褐黃色嘅。喺民間傳說裏面，冰川湖嘅水係非常之聖潔㗎，仙女喺湖裏面沖涼，天馬喺湖裏面飲水。冰川湖係你呢一生人之中最不可錯過嘅景觀。冰島嘅地殼中蘊藏住大量嘅自然資源，其中最值得關注嘅一定係地熱能。呢個都係點解冰島有大量自然溫泉嘅原因。喺呢啲溫泉中最著名嘅一定係冰島藍湖。藍湖嘅水之所以係藍色嘅，係因為喺水裏面有稀土，稀土會折射太陽嘅光線，因而產生出藍色嘅湖面。藍湖作為冰島最著名嘅溫泉，一直吸引住嚟自世界各地嘅遊客。呢度係冰島最著名同埋最大嘅冰川湖，大家而家可以跟我一齊試下讀佢嘅冰島名啦。Jökulsárlón結古沙龍冰河湖。喺冰湖成日都可以見到海豹嘅蹤跡，遊客可以喺湖邊或者坐遊船觀賞佢哋。呢度係大西洋波瀾壯闊嘅海面，冰島被大西洋所環繞住，所以喺呢度經常會受到風暴同埋大雪嘅侵蝕，因此去睇冰島最好就係揀夏天8、9月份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呢一期嘅東尼直播，下一期將會為大家帶嚟英國杜倫燈光節嘅盛況，敬請期待。我係 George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